我們來到了上風。OK， 上一集第10集，我哋影咗盧森嘅嚟到一個 Lion Monument。OK， 仲有喺我哋盧森嘅酒店 Chattegus。OK， 即係其實對我哋嚟講，即係其實好榮幸可以喺呢度住咗2晚1晚2晚咁樣。連我哋嘅2位父親，總之佢哋覺得開心，我自己本身就覺得好榮幸噶啦。尤其即係帶埋親家嚟行下，佢開心同埋老婆開心就 OK 啦。係啦，搭咗嘅奇麥卡去咗個Mount Titlis。OK， 點講咧？地德利斯山啊，係咪咁講啊？係啊。之後我同文文同親家，我哋就嚟到個 Mount Titlis 呢度咁樣行下玩下雪。老豆嗰隻腳就冇咩點行，就唞喺個角落頭唞下咯。OK， 喺呢集咧，喺新嘅一集咧，我哋就會搭咗嘅火車去到呢個地方叫做 Grindelwald， 係咯。林德亞係咪？我哋就期待喺呢第11站，我哋去邊度行下睇下風景啦。OK， 嗰時候咧，我係喺5月嘅時候係咯，5月22號嘅時候咧就訂咗呢間 The Swiss Grindelwald Hotel 咯。即係有包埋早餐咁樣咯。講返嚟，點解我會訂呢間 The Swiss Quality Hotel Grindelwald 係因為佢呢間酒店就喺火車站嘅前面啫，係咯，你見到一格格咁呢條就係火車軌道啦。係啊，其實呢個附近都有好多間酒店嘅，譬如呢啲酒店但係我都係選擇咗依間，因為其實一落火車站就行幾步路，都係幾步路嘅就到火車站啦，係咯。真係方便咗老豆同埋外父即係唔使行咁遠咯。就係咁樣。Well done。大家早晨啊，今日係6月21號星期3。OK， 我哋 check in 咗呢間 The Swiss Hotel 啦。其實要澄清一下，因為尋日咧喺上一集20號嘅時候咧，因為我自己有少少疏忽，因為從盧森嚟到呢個 Grindelwald 嘅時候咧，有1-2個站忘記咗落車轉車。要文文提醒先會記得要轉車咯，所以搞到尋晚大家都好攰啊，所以我今朝先起身先去影呢個 hotel 嘅環境咯。就係咁樣，所以就搭第2部 lift 咯。跟住房間係獨獨美美啊。我呢間啦。310滿 OK 日麗，而家有少少亂啊，唔好意思啊。其實點解我哋將呢個必粉咧擺喺度咧，而係因為咧呢間酒店嘅設計有少少聰明嘅。本來呢部個必粉咧之前係擺喺度嘅，係咯。但係揾嚟揾去都冇最靠近嘅插頭，而且反而最靠近嘅插頭就係近門口呢個，跟住怕個條線又唔夠長啊，所以就搬咗一張凳擺喺度承住起嘅。佢本來係煲啲西化式嘅咖啡嘅，但係因為我哋即係又唔想死銀紙呢啲可能要寄錢嘅，所以就拎自己嗰邊粉嚟咁樣沖咯。OK， 跟住過嚟就衣櫃咯。我攞個大衫就放喺裏邊。係啊，陣間就上富利豐噶啦。嘅張食飯台有少亂，老豆嘅皮夾、梳化，仲有我哋嘅行李，我包包，我嘅背囊啊，一部電視機。冇嘢。
老豆喺露台睇緊風嘅，打招呼啦。老豆早晨。頭先我就喺從樓下望上嚟睇，呢兩支國旗咯。哦，啱好部火車行啦，唔係個火車啦。從露台望出去就係咁嘅風景，唔錯啦。後有條山。OK， 從露台行返去廳屋企就張床咯。你話雙人床又好，兩張單人床又好，跟住咧呢度有第二個露台，我尋晚就洗埋我啲底底褲褲啊、衫啊晾喺度咯，第二個露台，風扇一把，副鏡、廁所、洗手間。一個 bathtub 唔錯，房間就係咁樣啦。好啦，一陣我哋就出發去水利館啦。我哋食早餐先，8點到9點係我安排。跟住9點食完之後翻上嚟唞一唞，上個廁所。其實呢一次咧，可以嚟到格林德亞嘅時候咧，其實當我嚟到嘅時候，我都係覺得好開心，因為其實之前喺 YouTube 做功課咯，做好多功課睇到呢個地方。我記得呢一早我好早起身，自己一個出嚟放飛機咯，放嗰個無人機。嗰時我一直覺得喺空中咁樣影落嚟，都其實好唔錯，好靚哦。跟住其實瑞士呢個地方，應該都知道遊客區係好貴嘅地方，即係食嘢啊、生活水準都貴啊。呢個地方格林德亞，我成日都讀錯。其實係一個遊客村嚟嘅咯，就係算係少女峰嘅一個 region 嘅一個 tourist village。所以其實呢一次再次嚟到瑞士呢個地方，好特別咯，因為我一直好鍾意即係喺空中放個無人機咁樣影。有時呢個地方咧，差唔多到5、6點嘅時候就收鋪咯。係啊，你睇到其實高山啊，好多啲矮嗰啲屋仔，其實我覺得好適合。好似你有銀紙就，如果係喺個地方退休啊，我覺得呢種生活清靜、寫意啊，綠青青嘅嗰啲顏色，覺得好輕鬆。呢度望落去就係嗰個 terminal 啦，就係嗰個 Grand Wharf Terminal， 係另外一個車站，火車站。即係有時靜下咁樣去影到，從高處咁樣影落嚟，都呢種感覺好 special。我會即係用靜落嚟嘅時間去欣賞下從高處咁樣影落嚟嘅風景咯。因為人始終都係即係你企喺高處咁樣望落去，呢種感覺好爽啊，係咯，你就會好想欣賞下成個地方。所以其實我始終都覺得人咧，一到一個年紀咧，即係應該對自己好啲。所以對我嚟講咧，其實一直都好想去買呢架無人機哦。其實呢架 drone 其實係一直都好想買好耐噶啦。跟住咧就趁呢次嚟澳洲行，咁樣就索性買咗落嚟咯。Many minutes later， 你個山嗰度，大家早晨啊！早晨，我又講聲早晨啊！鐘點？
點咋？咁點啊？呢個地方叫做中文，個時間我都唔識讀啊！呢個地方叫做 Grandwell，又講中文啊，唔知係咩乜里格倫德亞哦。OK， 大家都可以見到我哋其實係喺個站 Grand Wow， 所以我哋係坐一個站，就喺個 Grand Wow 嘅 terminal 落站。OK， 我哋喺terminal落咗火車啦。而家我哋愛行去搭纜車，買咗飛噶啦。好，我喺後邊。呢度係2300公里，係咯。OK， 我哋就從呢個 terminal 就坐纜車上到呢個 Eiger Glacier 嘅站啦。就上到呢個站，聽下點讀啊？聽下點樣去讀呢個發音啦。Eiger Glacier， 聽多一次啦。 Eiger Glacier， Eiger Glacier。 Eiger Glacier。高仲靚嘅話啦，問兩個高先。1 hour later. OK， 我哋入咗嚟排隊外坐嗰架 Eagle Express Panorama 嘅列車入火山。之前冇買訂座位嘅飛，其實我本身覺得有少少唔划算，因為坐上去20幾分鐘，一張一個人102法郎。所以我就打算唔划算，坐20幾分鐘我就唔買啦。I totally agree. 咯，所以而家我哋排緊隊。哇，出邊嘅壯觀坐車咩坐？係啦，咁就我知道噶嘛。哦，咁樣啦。哦，阿爸你咧？感受如何？都上到去。良好感受良好。哦，好好。呢位文小姐咧，你覺得點樣啊？So far， OK， 你只係5啦。好多人排緊隊。A few moments later. 我哋 scan 好啦，嗰張飛票，火車飛票之後，就落到下低一層，停嗰班火車去 Jungfrau， 唔知邊度嘅，有冇嘅？咁樣讀就係叫做 Jungfrau， 再聽一聽。Jungfrau。
一句Jungfrau 肉，即係呢個少女峰嘅瑞士嘅讀法就叫做 Jungfrau 肉。我怕忘記錄咗嚟先，咯。下次人哋問我點讀，我唔識讀，真係好醜啊！Jungfrau 肉。哦，終於上到嚟咯 ，Top of Europe。OK， 我哋就從呢度出發，坐上去啦。所以就一個打卡位，即係同你講聲多謝 ，Thank you for your visit at 3454 Meter。頭先我哋而家係呢OK， 度就可以坐跌上去呢度。啊，係啦，呢個可以。睇呢度，而家我哋去呢度，定呢度。我哋去呢度先咯。5 minutes later. 係咯，唞翻啖氣，行個樓梯嚟到呢個觀光點，出邊可以行出去咯，就可以攞山咧。哇！大家見到雪就開始興奮啦。OK， 頭先冇錄到，好可惜冇錄到，要重複。OK， 所以呢幅畫其實 illustration 講到其實係呢個係少女峰 ，OK， 高度係4158米，所以其實其他嗰啲山嘅名咧要上 Google 先會轉去廣東話先知道係咩峰咩山，係嘛？當然頭先我哋上嚟嘅時候咧，或者係呢座山睇嚟可能近啲，即係感覺上係好高，但係其實佢唔係最高嘅。Monge OK， 所以唔係最高嘅。所以跟翻呢張圖咧，唔係圖啊，係一幅畫就係呢座啦，係咯，就係我前面指住嘅呢座，睇到冇？第二個俾啲霧遮住嘅，就係少女峰啦。啲風啊，啲風咧吹到啲雪啊。遮住咗。一陣我吹下啲風，吹走啲雲先。你講咩？我哋呢度影一張。我哋行咗落嚟呢度咧，就覺得呢度比較靠近啲，係咯。你而家睇到呢個比較清楚啲，係咯。跟住你望到樓下咧，下底係咯，出邊就可以玩雪噶咯喎，然後可以出去玩嘅，係咪？觀光嗰度 ，OK。咁我睇就比較清楚啲咯喎，係咯。有感覺上咧有啲冰塊咧，或者係落雨咧，因為唔知係啲雨水啊，因為落緊雨咧，感覺上有啲雨水彈我眼鏡嗰度都有雨水。OK， 樓下你睇下，樓下就影到好清，但係其實喺樓梯唔會好多，睇你有冇行入去？你而家你影嗰度未？係啊，但係佢影得比較清楚啲。你影咗咪得咯？ OK 啦，我覺得。你影咗得咯。影唔影啊 OK 啦。影啦。 OK 啦，OK 啦。你睇而家，你冇頭先咁清楚。我哋送到啦，我哋遊戲先啦。忽然之間，
哇！依家大風吹過嚟，哇！一本嚟睇，哇！紅啊！咁即係啲雨水去雪咧，冰塊。有一時嚟一上嚟啊！啊！你睇啲冰塊喎，你啲冰塊大。係啊，接咗我咗。哇！落雪啦！啲冰塊大，超正嗰啲啊！係啊，接咗我咗啦。哇！下排高興啊，應該雪。哦，凍下都值得哦。值得，值得。係咯。接咗我之後，嚇？我準備影個鮮花，好，得。我哋揸住哦，影相可以。啲花嘅，落。啊，感覺好似落雪啦。好似落雪咁啊！哇，嚟，你企好。死會唔會咯？得。哇，哇，嚟，望住我啦喎。OK。哇！你望到下低都〜One eternity later. OK，我哋而家我哋去另外一個地點，本來係我哋去嗰個 Alpine Sensation 嘅，依家我哋本來我去 Snowfun 嘅，但係依家我哋就入咗呢個 Alpine Sensation 先，入去睇下啲燈光幾靚嘅，睇啲雪，即係公仔啦，係咯，哇喺度人啊好多，所以就比較嘈啲，係咯。人中意影相咯，我係睇到啊呢邊嗰啲公仔啦。好，我哋繼續下。封山嘅時候咧係111年咯，111年，你講嗰個站係1912年8月1號，16年啦，佢先做好呢條軌道啊，正咗到地下，所以整整10。佢呢度係同你講1896年開始嗰個建築開始起嗰條軌道啊，由我哋頭先坐車開始，咁到呢一度就係再同你講100幾年就係邊個嘅站啊？即係1903年再上一個站，1905年再上一個站，咁到1912年啦，就係頭先我哋嗰個少女峰嗰個站咧，歷時16年先至起好咯。我先嚟睇到有下一個爬上嗰個山係111年，呢份嘢咯。係咯，所以我依家就睇到以前爬山啊或者係建築。你下呢個我錄片啊，就係用呢啲工具啊去製造呢啲。唔係炸嘅，係點樣製作咧？作咁樣咯。你睇下以前嗰啲人哇，真係辛苦啊！用個鋤頭咁樣作。我真係咁樣轉開去嘅，轉裂嘅石頭。佢用手嘅啫咧，manual 嘅咧。陰公。以前邊有電動嘅喺呢度。係咯，索氣啊真係。1 hour later. Oh, 就嚟我離開少女峰喎。
番茄咯。 A few moments later. OK，我哋終於行完，其實冇行完。小李峰嘅一日遊啦。大家滿唔滿意啊？好滿意，或者高興嘅。睇到要睇嘅嘢就得啦。係咯係咯。最嗰線有啲係好似落雪就俾我見到啦。哦，啱啱好個嗰啲好凍，啱啱個風吹到嚟，吹得係時候喎，大風，感受下喎。佢有架數喎，偏偏呢啲我又即係大家都可以大概了解到冬天嘅話，哇更加凍，係嘛？嗰啲聲，我真係都話我所用嗰啲飄落嚟，最緊要大家感受。係啦，好落雨㗎啦，嗰度。我哋單單欣賞個山就已經覺得好勁。我都暈，喺骨灰先係睇到你嘅。睇唔到，唔識身啊，因為好多都遮住咗啦，跟住到嗰啲啲雲啊遮住咗啦，好似個建築物咁啊，有睇唔到咯。睇唔到啦而家睇都睇唔到個頂，睇唔到啲。即係你都唔知道邊度打邊。 OK，我哋大概坐得嗰邊嘅有啲反一個20幾分鐘嘅纜車滾到啦，翻去嗰個terminal 嘅火車站。之後就放低嘢就去食芝士火鍋啦。 yes，係咯，叫一個時間，係咯，再叫其他嘢。係一定要試下嘅。我哋自己知呢度係特別啲嘅食食啦。即使係唔好食都唔會後悔。所以唔需要叫咁多，叫一個。一套啦。 5 minutes later. 南美電影啫。OK，我哋翻嚟酒店啦。放低嘢唞咗2-3個字，燒咗煎仔，我準備食晚餐，食芝士火鍋。今日都有少攰啦，眼瞓。食完就翻嚟慢慢唞一陣間，沖涼執嘢。呢個哇！我哋嚟酒店下低呢間餐館就試下呢個芝士火鍋，希望有啦。未開門。OK，我哋到咗酒店下低嘅呢間餐館，打算係愛食芝士火鍋嘅。芝士火鍋就叫做 cheese fondue， 當然啦，我哋睇仲冇其他嘢咯。壽司有啦，芝士有冇？哇，佢個封面幾靚嘅。壽司又有。OK，我哋慢慢睇菜單。OK，其實前面呢個所謂嘅風扇或者係巴黎鐵塔或者係拍烏蠅嘅，係咯，其實我發覺到喺瑞士好普遍咯。Thank you。OK，我哋會叫咗芝士火鍋。係間試過嘢。OK。OK 啊，sorry。我靠我燒肉先啦。呢個就係我哋嘅燒肉啦，睇到冇？阿爸話燒肉。我哋今日嚟餐嘅特別叫咗個芝士火鍋，第一次食。跟住仲有天愛魚尾。有冇發覺到點解文文同埋陳家都有呢個動作咧？放住先。冇啊，烏蠅啊。天愛魚尾。有未？得啦，自己嚟啦。冇啊，烏蠅有烏蠅。有烏蠅啊。自己拔咗啦。唔係啊，啲烏蠅窿啊。有烏蠅。魚啊。OK，我哋有烏蠅褸。有烏蠅褸啊。有一碟意大利麵。意大利麵好似係冇嘅咩肉啦。哎呀，唔好玩。跟住有老虎蝦，煎嘅，芝士火啦，薯仔，有燒肉我呢度都震，有呢度都震。好啦，我哋食嘢啦。聽日呢位小姐聽日牛一，所以就食咗芝士火鍋，慶生日啦。